下一樣嘢咧，我就講一講 D 數啦。咁幾個位留意啦。第一咧就係呢個 dy/dx， 其實咧你可以上下反轉佢嘅，就變 dx/dy 啦。咁第二樣嘢要留意嘅咧，就係 d 咗2次之後嘅上下反轉啦。呢嚿嘢咧就係 dx/dy 再做多次 dy， 咁就係 d 2次 x/dy 2次啦。咁呢一嚿嘢咧，其實我哋就唔會上下反轉佢嘅，因為你要留意翻2次方嘅位置。如果你上下反轉咗佢咧，同呢一嚿嘢咧其實係唔一樣嘅，因為咧呢度個2次咧喺個 d 嗰度，呢度個2次咧喺個 x 嗰度，咁所以咧呢一嚿嘢上下反轉並不會等於呢撇嘢。咁同大家睇一睇個例子啦。題目咧就俾咗 dy/dx 等於 x square 啦。跟住咧就要你揾 d square x dy square in terms of x。咁呢一嚿嘢咧認住呢個2次，個 d 2次，咁即係話咧佢原本其實係一個 dx/dy 嚟嘅，跟住咧你走去做多次 dy， 先會做到呢一個2次嘅狀態嘅。所以咧我哋要做嘅事其實係咧，我哋要將個 dx/dy 做一次 dy。咁咧就係呢度寫咗啦。咁首先咧 dx/dy 咧，我哋其實就係將呢個上下反轉就變咗1/x square， 咁再做多一次 dy 啦。咁但係咧出事啦，呢度 x 呢度 y 嚟嘅喎，咁即係其實咧呢撇嘢我哋要需要做一做 chain rule 先 d 到嘅。咁 chain rule 佢啦，呢度夾硬除咗 dx， 呢度就夾硬乘翻 dx。之後咧原本呢個 dy 咧就搬去呢一度啦。咁於是乎呢個位 dx 咧，我哋就識得 d 啦。d 完咧，你就會變到一個-2/x 3次。之後 dx/dy 咧，照抄翻就係1/x square 啦。咁乘埋佢 simplify， 答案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咁樣。跟住下一樣想講嘅咧，就係呢個 concave upward 同 downward 啦。咁 DSE 咧其實冇講到明咧，你要識得分 concave up 同 down 嘅。咁但係咧喺之後嘅 integration trapezoidal rule 嗰度咧，佢就要你識得分 d 2次大過0咧係 overestimate， 細過0就係 underestimate 咁樣嘅。雖則係歐師啦，都冇話過要考 concave upward downward 啦。但係咧，其實你學 trapezoidal rule overestimate underestimate 嘅時候咧，你已經隱約地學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與其學到唔清唔楚，不如咧就而家講多次講清楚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想分到嗰條 curve 係 concave up 定係 down 咧 ，concave up 咧即係一個笑咁嘅狀態啦 ，down 咧就喊嘅狀態啦。咁 d 2次大過0咧就係笑嘅狀態 ，d 2次細過0咧就係喊嘅狀態。咁我哋可以夾埋 dy/dx 去睇啦。如果佢係笑嘅狀態咧，得呢2種可能性嘅啫。本身 dy/dx 負數咧，即係佢係跌緊，佢跌緊地笑咧就呢一個樣。如果佢本身係正咧，升緊地笑就呢一個樣。咁相反啦，如果佢係喊嘅話，升緊地喊咧就係咁樣，升緊地笑咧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嘅啫。之後想講咧，就想同大家講下啲 keywords 啊。咁喺 DSE 嘅卷入邊咧，以往咧 maximum 同埋 greatest 呢個字咧都有各自明確嘅意思嘅。用常識睇咧，大家會覺得係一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見到 maximum 咧，你應該要理解佢做 local maximum 或者 minimum 嘅。如果你見到 greatest least 咧，你應該理解去做 global maximum 或者 minimum 嘅。咁例如睇一睇張圖啦，你睇成張圖嘅所有點入邊咧，全世界最高嗰個點咧，就應該係呢一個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 greatest value 咧，我哋就會話係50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個 maximum point 嚟嘅。maximum point 咧，你要見到一個先升後跌嘅狀態。咁所以咧得 point Q 會係 maximum point 啦。咁所以 maximum value 咧，我哋就會叫做40啦。咁分清楚咯，greatest 咧即係全世界最高嗰個位，即係呢一個。maximum 咧，即係先升後跌就叫 maximum 噶啦。咁 least 同埋 minimum 係一樣啦。least 咧就即係全世界最低嗰個位啦。咁睇翻條 curve， 全世界最低嗰個位咧，其實就係呢度-30啦。咁所以呢個-30咧會同時係 minimum， 亦都同時係 least 嘅。之後就講下 integration 啦。一開始 integration 咧就冇乜嘢特別嘅啫，咁但係到 definite integration 咧有一樣嘢呢一個就從來都冇出過嘅，但係其實佢又唔係歐師嘅。咁呢一條式嗰個 concept 咧就係一個叫做 dummy variable 嘅 concept。
咁舉個例啦，如果咧我 in 2x dx， 咁我 in 01啦，咁好快 in 到就係 x square。咁你計出嚟咧就係1 2次減0 2次，即係1啦。咁而家咧我試下改少少嘢，整條類似嘅 integration 出嚟。咁我將個 x 變做 2y。咁咧如果轉數快嘅人咧都知道，其實諗都唔使諗，個答案係1啦。因為咧呢一個 x 轉咗做 y 係唔會影響到你以下嘅任何步驟噶嘛。咁所以咧你都應該係計到個1出嚟嘅。呢一個 concept 咧就叫做 dummy variable。講緊咧喺 definite integration 入邊咧，嗰個 unknown 其實只不過係一個區學嚟嘅啫。因為咧你將佢變做 x 交叉 y 而 set， 佢都應該係繼續1嘅。咁就係呢條式嘅啫。咁講緊咧就係其實呢一個 x 你用乜嘢符號都得嘅，你可以隨意改佢做 y， 改佢做 z， 改佢做 u 都得嘅。最後無論你用 x 定係用 y 計出嚟個答案咧，都應該係一樣嘅。呢個就叫做 dummy variable 啦。